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日我嚟到咧深圳龍崗咧坂田呢個板塊啦，咁啊再次同大家咧去睇下我哋遠洋天瑞呢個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即將於今年嘅年尾咧就會收樓噶啦。咁佢嘅位置咧喺邊度咧？我哋而家身處咧就係10號啦線嘅光雅園站嘅 C 出口呢個位置啦。咁喺呢度咧可以直接望到咧我哋一個遠洋天瑞一個全貌啊。咁佢樓下嗰個咧就係光雅園站一個 boy 出口啦。咁呢個樓盤咧係屬於嗰種咧同地鐵咧無縫連接嘅嗰種樓盤嚟㗎。喺樓盤嘅負二嗰層可以直接接駁到我哋嘅地鐵站啦。咁啊可以做到嗰種叫無風雨歸家嗰種模式啊。咁啊非常之正㗎啦。咁除咗呢個地鐵站咁方便之外啦，咁佢周圍嘅交通咧亦都係四通八達㗎。喺呢個站咧返我哋嘅福田口岸咧，講緊係9個地鐵站，25分鐘就可以直達我哋嘅福田口岸㗎啦。咁另外可以搭3個地鐵站咧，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北站。大家要坐高鐵去旅行出遠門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同埋佢附近嗰個商業配套咧都好齊啊。咁喺佢樓下咧，本身後邊嗰條村咧，如果日常民生嘅商業配套啦，咁啊齊晒。你要買餸，要有超市咧，食飯咧齊晒㗎啦。咁要大型嘅商業配套咧，我哋正前方咧就會有一個星河雙子塔嘅位置啦。咁啊星河 Coco Park 咧，亦都係嗰邊。你或者可以搭一個地鐵站，亦都可以去到嗰邊啦。咁可以行到一個咧非常之大型嘅商場。咁同埋坂田呢個板塊咧，對於龍崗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板塊嚟嘅。咁啊好多嘅高新企業嘅總部咧，亦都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亦都包括咧華為嘅總部都係呢個位置。咁上年佢為龍崗區提供咗60% 嘅 GDP 啦，咁啊非常之犀利啦。咁同埋坂田咧，亦都係屬於3個地方嘅一個中心點，佢可以用到我哋3個深圳唔同地方嘅配套。包括龍華區、福田區同埋龍崗區，係啦。咁呢度我哋搭3個地鐵站咧，已經可以去到我哋嘅福田區啦。6個站可以去到我哋嘅福田中心區啊。9個站就可以翻到我哋嘅口岸啦。咁而家我哋嘅遠洋天瑞咧已經去到尾聲啦。咁啊而家清貨個價錢咧亦都相當吸引啦。咁啊足足減咗50萬嘅。咁啊而家即刻帶大家上去啦，睇下佢高區全新嘅實體樣板間，同埋咧顯示翻個價錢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咧，遠洋天瑞咧全新嘅佢嘅高區嘅樣板間啦。嗱，咁我哋先嚟會睇一個咧89平方一個示範單位，帶咗家私一個效果啊。咁啊3房2衛嘅設計啦。嗱，喺我哋未入門口之前咧，咁啊大家如果記得嘅話，之前我哋拍過啦。咁啊我哋嘅遠洋咧，佢出邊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個多功能嘅飄窗位置嘅喺門出邊啦。咁亦都係可以俾你使用嘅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佢呢個設計師嘅設計啦。嗱，喺呢個位就做翻個鞋櫃喺呢度啦，咁可以擺到好多鞋㗎啦，由上至下啦。跟住另外咧，再整多個咧座位喺呢度，咁有時出門口或者翻屋企咧，可以坐喺度換下鞋咧，再入屋咧，亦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嗱，而家由呢度門開始咧，我哋入嚟睇下正式一個89平方一個內部嘅空間啦。咁首先入門嘅右手邊呢邊咧，就會係佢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嗱，空間就唔算好大嘅，叫做夠用啦。咁啊，發展商咧，佢包含嘅咧會有上下嘅廚櫃啦，有我哋嘅3件套啦，包括咧我哋嘅爐頭抽油煙機同埋呢個消毒櫃啦。咁啊，住宅嚟嘅，咁所以佢係屬於嗰種天然氣入戶咧，可以明火煮食。咁亦都配咗呢個咧，就係我哋嘅玻璃趟門啊。咁你有需要炒嘢嘅時間咧，就將佢拉埋佢咧就 OK 嘅啦。咁除咗我哋門口嗰個鞋櫃之外咧，咁喺呢個咧，我哋嘅裝甲門嘅後方咧，咁亦都係做咗好多嘅鞋櫃喺度嘅呢個位置啊。咁如果大家唔夠嘅話咧，可以參考下佢嘅做法，呢度再做多一組嘅鞋櫃喺呢個位置，咁就咧非常之好啦。咁啊，你有幾多對鞋都擺到啦。嗱，跟住呢個位咧，原先咧就係佢預留咗擺雪櫃嘅位啦。咁啊，設計師咧就設計咗啦，做一個咧內嵌式嘅一個雪櫃位置。咁啊啱啱好喺呢個位啊，美觀得嚟咧又實用啦呢啲位嚇。跟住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咧用餐區啦，一個餐台嘅區域啦。咁客廳咧，佢成個開間咧就去到3.3米嘅，非常之寬闊嘅呢個開間嚇。咁至於點樣去 DIY 你個客廳，就自己可以諗一諗啦。OK， 跟住再出到嚟咧，我哋一個露台嘅位置。咁呢個露台咧係一個非常之長嘅露台嚟嘅，足足有5.8米嘅一個長度啊！咁呢邊做咗家政櫃啦，就放咗我哋嘅洗衣乾衣機啦。咁另外露台咧亦連通咧我哋咧其中一個房間嘅。咁而家我哋望出去呢個景觀咧就係屬於係東北朝向嘅景觀啦。我哋而家嘅樓層咧喺32樓啊，咁望出去咧非常之開揚，毫無遮擋，係啦，亦都望到遠處嘅一個山景。跟住我哋再嚟咧就睇下佢靜區嘅一個佈局啦。嗱，咁首先咧就會係我哋一個工位啦，呢個亦都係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係啦，咁個空間都尚算 OK 嘅。咁啊3個房間嗱，呢度就係第一個房間啦。
咁呢個房間咧就係我哋連接露台嘅一個房間嚟嘅。咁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咧就將佢改咗做一個會議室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按翻你自己個喜好去設計下呢一間房點樣用啊。跟住咧第二個客房喺呢個位置，咁就擺到個雙人床啦，空間絕對係可以擺到雙人床嘅，因為都非常之大嘅呢個客房。跟住 L 型嘅一個飄窗啦，270度啦。嗱，再嚟咧就嚟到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啦。嗱，首先入到嚟嘅話咧，就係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咧，亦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啊。跟住嚟到寢區呢邊啦，咁佢就擺咗個1.5米嘅雙人床啦，你可以擺1.8米啊，甚至乎2米都 OK 嘅。咁睇下你點樣設計啦嚇。咁都係咧270度嘅飄窗，咁啊採光通風效果非常之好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全屋嘅一個冷氣機啦，包括客廳同埋每個房間咧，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同埋遠洋咧，亦都係喺每一個單位裏邊咧，就配備咗我哋一個鴻蒙嘅智能系統嘅。咁而家呢一套嘅89平方咧，減咗價之後啊，總價咧講緊378萬起步嘅啫，一啲比較高嘅一啲嘅樓層啦。咁啊，首期按翻1.5成去計算嘅話咧，就係57萬左右嘅首期啦。月供每個月係13,500蚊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仲會去睇埋咧89平方咧，佢真正嗰個交樓標準係點樣樣嘅。我哋而家去睇埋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會帶大家去睇下89平方一個交樓標準係點樣樣啊。咁首先喺我哋入門口之前咧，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多功能嘅飄窗空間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參考翻咧我哋頭先睇嗰套帶裝修嗰套啦，喺呢度做翻一組嘅鞋櫃喺呢個位置啊。咁亦都可以坐喺度換下鞋啦，咁啊比較好嘅，就唔會浪費咗呢個空間啦。嗱，跟住入到嚟室內咧，首先就係呢個咧。我哋嘅交樓標準咧就會有一個裝甲門啦，配埋一個智能密碼鎖啦。咁後方嘅鞋櫃咧就大家要自己做翻啦。跟住咧呢一邊，我嘅左手邊呢邊咧就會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係啦。咁大家眼見到嘅咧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，包括3件套啦、廚櫃啦，咁啊呢個細島台啦，係啦，咁啊全部都係交樓標準，亦都配咗我哋一個咧就玻璃趟門啊。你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可以拉埋佢哋炒嘢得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對面睇到嗰個咧，就預留咗一個咧就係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嘅位置啊。咁啊呢個位，咁啊啱啱好可以擺到個咧大嘅一個雙開門雪櫃啦。跟住入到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內部空間啦。咁啊呢邊係餐廳，前邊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大家見到上高嘅冷氣機啦，咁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。咁交付嘅時候咧，咁啊成間屋基本上咧都係用呢一種白色嘅乳膠漆去交付俾大家噶啦。咁到時大家需要做護牆板或者點樣去設計自己間屋咧，就自己慢慢度一度啦。OK， 跟住我哋嚟到呢個露台位置啦。咁啊呢個嘅特大嘅玻璃趟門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啊我哋露台嘅長度咧5.8米，咁亦都會連通咧我哋第一個客房。咁景觀朝向咧呢一套咧同頭先嗰套我哋帶咗家私嗰套咧係一樣嘅，都係東北朝向啊。咁啊毫無遮擋啦。咁由左手邊咧可以睇過嚟啦，城市景觀。咁啊去到右手邊嗰邊啦，咁啊成個山景咧全部都睇晒㗎，非常之開揚啊！嗱，跟住我哋去睇埋佢嗰個內部嘅空間啦、靜區啦，咁啊包括呢個洗手間啦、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、呢個位置啦。咁啊客房咧呢度會有第一個客房。咁啊呢間咧就係連通我哋露台嗰間客房嚟嘅。OK， 呢度會有第二個客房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270度嘅飄窗採光，咁啊非常之正嘅。跟住嚟到咧主人套房嘅空間，呢度就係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啦，亦都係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跟住嚟到寢區嘅位置啦，嗱寢區嘅位置咧都係270度嘅飄窗嚟嘅，咁啊採光通風非常之好嘅呢一種嚇。咁呢啲就係佢嗰個交樓嘅標準啦。OK， 咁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噶啦。咁亦都配備咗我哋嘅鴻蒙智能家居嚇。咁到時大家要點樣裝修，大家可以自己諗一諗嗰個想法啦。OK， 嗱跟住咧我哋會睇一套咧大啲一個面積嘅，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埋。嗱咁而家嚟睇嘅呢一套咧就係我哋128平方啦，佢係屬於嗰種咧4房大環廳嗰種設計啦。嗱由我哋嘅防火門開始入到嚟呢間單位嘅時候咧，咁呢度咧佢係屬於一個咧獨門獨戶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同埋佢出邊呢個飄窗位置咧就會比頭先89平方嗰個咧會大好多啦。咁大家可以喺度咧做翻個好大嘅鞋櫃喺呢度啊。你有幾多對鞋咧？應該都問題不大嘅啦，都可以擺晒喺呢個位置嘅啦。嗱，跟住咧先正式入到嚟我哋一個咧128平方一個室內嘅空間啦。咁啊經過大門之後啦，咁呢個 area 啦，成個玄關嘅位置啦，咁佢亦都預留咗俾你做櫃嘅。咁大家若然出邊唔夠嘅話咧，呢度可以繼續做。咁啊上邊咧可以做儲物，下邊可以做翻個鞋櫃喺呢個位置啦。嗱，跟住俾大家睇睇咧，我哋呢個大環廳成個空間感俾大家感受一下。
咁啊，成個進深咧，佢去到6.3米嘅，非常之大嘅一個環廳啦。咁同埋佢亦都係屬於嗰種咧南北對流嘅戶型啦。咁呢邊咧會有一個好大嘅窗啦。咁另外呢邊亦都係啦。咁同埋出邊咧仲有一個露台嘅位置。但我哋而家先去睇下嗰個廚房。咁啊，128平方嘅廚房咧就會比頭先89嗰個就大好多啦。咁成個咧 U 字型嘅操作台面啦，而家大家眼見到嘅櫥櫃啦、3件套啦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同埋我哋嘅雪櫃咧就可以擺翻喺廚房呢個位置啦。佢亦都預留咗空間咧俾大家去擺嘅，同埋一個特大嘅星盤啦喺呢個位啦。咁啊非常之好用噶啦呢一種廚房。嗱，跟住帶大家咧去睇埋我哋一個咧露台嘅位置啊。咁露台咧成個長度咧就去到6米嘅，非常之長啊呢個露台啊。咁大家可以喺度擺洗衣機啦，做翻個家政櫃晾衫咧，亦都唔錯嘅。或者擺張台啦、凳喺度坐喺度飲下嘢，亦都 OK。嗱，跟住同大家睇下佢靜區嘅佈局啦。嗱，第一個客房喺呢個位 ，OK， 總共咧佢係有4間房嘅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，亦都係做咗嗰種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咁啊，第二間嘅客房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第三間咧佢係會大啲嘅。咁啊，呢一間咧就係我哋第3個客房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咁呢間你擺到個2米嘅床都冇問題啦。嗱，跟住再入到嚟咧，就係我哋成個主人套房嘅空間。咁啊，首先就係呢個寢區啦。寢區你擺2米嘅大床係一啲問題都冇啊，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咁佢亦都係有我哋一個咧就係洗手間，因為佢係套房嚟嘅。咁洗手間亦都係做咗嗰種咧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咁全屋嘅冷氣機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，亦都配咗咧鴻蒙智能家居嚇。咁而家呢一種咧128平方咧，總價咧都係講緊640萬起步嘅啫，1.5成嘅首期啊，96萬嘅首期啊，月供每個月咧就23,000蚊左右。嗱，跟住咧落嚟同大家做翻少少嘅總結啦。嗱，咁啊示範單位就同大家睇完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參觀呢個遠洋天穗咧，今次咧我哋睇嗰個咧屬於佢高區嘅樣板間啦。咁啊實體樓層咧就去到32樓啦。咁俾大家睇到咧，佢望出去嗰個實體景觀，咁係相當之開揚嘅。咁附近可能大家望落去咧，佢有啲舊嘅小區啦。咁嗰啲樓層都係比較矮嘅啦，可能7樓、8樓咁上下嘅一啲嘅樓層嘅啫。咁所以整體嚟講咧，你買得比較高層啲咧，無論個景觀、採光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啦，咁啊32樓啊，我哋今日睇嗰個樓層啦。咁啊，我哋都講講咧，我哋呢個樓盤嗰個所在地啦、個位置啦。咁呢個咧係屬於我哋龍崗區一個板田嘅板塊啊。咁板田板塊咧，佢北部咧係屬於佢嘅高新產業園啦。咁南部咧就係屬於佢嘅住宅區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喺龍崗區入邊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位置嚟嘅，因為單一個板田裏邊嘅高新產業園啦。咁啊上年咧就幫龍崗區咧就創造咗接近60% 嘅 GDP， 咁全部都係靠呢個區㗎。咁所以佢個地位咧亦都係相當之重要㗎。咁啊對龍崗區嚟講嚇，咁同埋佢個地理位置亦都係相當好啦。我哋而家今日睇呢個樓盤，咁佢樓下嗰個地鐵線咧，直頭咧係屬於係無縫連接我哋呢個樓盤嘅。喺樓盤嘅負2樓啊，經過停車場咧，可以直接咧就行到我哋一個地鐵站啦。咁啊，無論出邊咧，你打風好、落雨好啦，咁你歸家你都係唔需要濕身嘅，非常之好，連遮都唔使攞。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咧，咁對於香港朋友仔嚟講咧，我哋翻口岸咧，亦都係相當方便。由我哋嘅光雅園站啦，樓下個地鐵站啦，搭9個站啦，就可以翻到我哋嘅福田口岸噶啦。咁全程咧都係講緊25分鐘之內嘅地鐵，咁啊直接到達福田口岸啦，咁你就可以過關翻到香港噶啦。咁呢啲咧亦都係屬於嗰種咧真正嗰種叫地鐵上蓋嘅一種咧樓盤嚟嘅。因為好多樓盤都話係附近有地鐵啦，咁啊記住2個字咧就係附近啦。咁你可能要行5分鐘、行10分鐘先去到地鐵站啦。咁啊呢一個樓盤正就喺地鐵上蓋落樓坐地鐵就 OK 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就係呢一種啦。咁同埋佢周邊嗰個商業配套咧，亦都 OK 嘅。例如我哋樓盤嘅後方啦，咁有個叫光雅園村啦，咁入邊嘅民生嘅配套咧係齊晒嘅。你要濕街市，你要超市，佢亦都係有噶啦。即係你買餸煮飯啦，咁同埋有啲唔同形式嘅一啲嘅餐飲鋪頭咧，亦都係有嘅。咁仲有啲娛樂場所，例如打桌球啊，咁你足浴按摩啊，咁嗰啲全部都有噶啦。咁你行入條村嗰度咧，已經可以解決到你日常所需嗰啲問題。咁如果大家想行一啲大型嘅商場嘅話咧，咁喺我哋就近咧搭一個地鐵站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星河 Coco Park 嘅一個大商場啦。咁同埋搭4個地鐵站咧，亦都可以去到我哋紅山，係啦。咁嗰邊有紅山6979啦。咁附近我哋行得到嘅商業啦，
咁仲有一個咧叫灣畔摩購物中心啦，咁呢個步行就可以去得到噶啦，亦都係相當方便嘅。咁同埋校網以及我哋嘅醫療配套咧，喺我哋周邊咧講緊3公里範圍之內咧，3甲嘅醫院啊，我哋嘅名校網、名校區咧，亦都係齊晒嘅。咁可能香港嘅朋友仔佢對校網咧就冇咁着重啊。咁但係咧喺當地人啦，或者係我哋呢一邊深圳人啦，佢買樓咧好多時都係為咗小朋友嘅教育咧而去選擇買邊個區嘅。咁呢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學校啊。咁大家有機會過嚟嘅話，亦都可以介紹俾大家啦。OK， 咁論價錢上咧，我哋而家呢個樓盤折咗之後咧，約莫係42,000蚊左右嘅單價啦。咁同福田相比咧，依然咧就相距一大截嘅，咁約莫係福田嘅6折嘅價錢啦。咁但係我哋呢度同福田咧，基本上咧就係都係講緊2-3個地鐵站咧，我哋已經去到福田嗰區啦。你搭6個地鐵站咧，已經去到我哋成個福田嘅中心區啦。咁坂田呢個位置咧，亦都可以享受到咧我哋3個地段嘅一個配套啦。就包括第一個咧係我哋咧龍華嘅配套啦，因為我哋呢度坐3個地鐵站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深圳北站啊。大家要坐高鐵，要去出外旅行，要去遠門嘅話咧，亦都相當方便。3個站就可以坐高鐵啦。OK， 跟住另外咧，我哋亦可以用得到咧，我哋福田區嘅配套啦，同埋龍崗區嘅配套啦。咁所以一個地段咧就可以直接用到我哋3個地方嘅配套。咁呢個位置咧佢比較中心嘅。咁同埋附近嘅生態環境咧，亦都係相當好，因為附近有我哋嘅銀湖山森林公園啦。咁同埋咧有3-4個水庫喺呢個位置嘅，即係包括佢嘅商業配套、生態配套、交通環境啦，各樣嘢都 OK 啊。咁同埋遠洋呢個樓盤咧，佢嘅交樓質素亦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咁位置對香港人嚟講，我覺得呢種咧同我哋福田口岸相距20零分鐘，同埋地鐵無縫連接嘅盤咧就唔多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直接加我 WhatsApp， 我發翻呢個樓盤嘅資料俾大家啦，亦可以約個時間啦嚟到呢邊現場去參觀了解一下。同埋順帶一提啊，咁呢個樓盤咧而家咧就會喺今年嘅年尾咧就即將會交樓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今年買今年住嘅話咧，呢個樓盤亦都係個非常之好嘅選擇。嗱，咁下集再帶大家睇深圳嘅優質筍盤啦，拜拜。